喂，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講車頻道啊！今個禮拜積極翻好多啦，早咗好多翻工啊！原本上個禮拜出片呢係諗咗個計劃嘅，就係宣佈我自己今個禮拜呢係要早翻工啊！咁我翻工出門口之後會出翻個 story 俾大家睇下，究竟我係幾準時翻工啊！但係最尾上個禮拜都出唔到條片，所以就褪咗嚟今個禮拜。但係我今個禮拜都有幾日係早咗翻工嘅，咁所以可能呢個計劃我諗呢就不如下個禮拜再進行翻啦。咁我自己諗住應該就係維持到去新年先嘅啫，咁應該都唔係好辛苦嘅啫，好快就新年啦，過埋下個禮拜啫。咁所以如果係呢，就可能下個禮拜呢，我翻工前呢就會出個 story 啊，俾大家睇下我究竟個人依家幾積極啊！我早翻工嘅秘訣呢，最緊要就係你真係要早啲瞓啊，因為大家拭目以待啊！即係如果我係觀眾呢，我係好期待呢條友失敗啊！即係睇住佢究竟平時翻工究竟翻到幾晏啊！就係咁。咁今個禮拜咧就都出到片啦，都有翻個規律啦，係咪？但係都係匆匆忙忙噶啦，所以就都係揀咗個380尺嘅單位。但係呢，就唔係一房啊，兩房啊，兩房應該受歡迎啲啦，所以就上次我有睇留言嘅，即係有一個係叫我睇一睇高宏苑嘅 B 座啊，17室。咁我有睇到嘅，即係佢嗰個入口係幾特別嘅，擺咗喺側邊。我原本係諗住做嗰個單位嘅，但係做完係即係唔係難擺，而係個入口喺嗰邊，我做出嚟嗰個設計呢，係同個入口冇變呢，冇太大分別啊。咁所以就既然都冇分別，就不如做翻個正常入口嘅 design 啦。咁而今次個設計呢，就都係個廁所廚房不變啦，即係比較大路啲，希望可以多啲人啱用。咁而兩間房呢，就都喺上網一啲片度揾咗一啲幾新鮮嘅概念啊！咁啊，今次其實就睇咗呢一條片嘅。咁顏色上就唔係跟佢啦，當然即係佢嗰個顏色我都幾中意嘅，全白。咁但係就佢又多咗啲好鮮豔嘅顏色做點綴啦。咁但係全白我就 OK 啦。咁但係有時跳啲紅色、橙色、綠色嗰啲出嚟呢，我其實就麻麻地嘅。咁但係佢做出嚟都幾靚嘅咁樣。咁但係我就怕會好快體驗啦。咁但係呢個唔係重點嚟嘅。我哋今次要睇呢，就係即係佢今次呢間屋呢係冇擺電視機嘅。咁我自己覺得幾得意，原本都唔覺，即係佢條片開頭都冇特別 show 到佢係究竟點樣擺電視嘅。咁而係間房幾特別啦，做咗個窗簾嘅半開放式。咁估唔到呢，原來個廳呢係喺個簾拉開咗之後呢，就可以再加個 projector。咁所以我覺得呢個 concept 幾好，就擺咗喺今次呢個設計度。咁但係當然啦，我係做兩房啦，兩房就唔適合咁樣去做個半開放式嘅，所以我另外間房呢，我哋一陣間可以睇到，我就做咗個趟接門啦。趟接門嘅好處就係即係你收埋嘅時候可以盡量開咗嗰個門嗰個入口位啊，因為做半開放式就即係要做到呢個連通嘅效果呢，就最緊要嗰個入口要留得比較闊啲咯。即係如果你個門開完之後都係得一隻門嘅 size 咁啊，唔係半開放式啦，純粹打開咗隻門啦，所以就用咗個趟接門。咁但係起碼閂埋嘅時候呢，你都真係可以獨立翻間房啦。咁平面圖呢，就其實簡單分咗，即係唔計廁所廚房呢，係分咗5個區嘅，客廳、飯廳兩間房啦，另外就仲有一個書房位嘅。咁成個 plan 其實就喺我哋右手邊嗰度呢，大概就6米長啦，即係呢啲居屋全部都係咁上下 size 嘅，咁就6米長。我自己呢，就感覺我會喺呢度分3個區啦。依家其實就擺咗4個區嚟嘅，因為個細房呢，就同個書房擺埋咗同一個位啦。咁就所以頭先講我哋6米呢，我就會大概平均分開佢3份啦，即係2米、2米、2米。咁我諗就多少喺呢個數上面呢，除咗張床褥嗰個數係150啦，即係6尺長之外呢，其他下飯廳你都可以自己取捨嘅。而我另一個諗法呢，就係嗰個飯廳究竟應唔應該同個客廳黐埋一齊啦。咁但係我最尾就都決定將間房擺咗喺中間嘅。最尾我哋可以睇到點解間房擺喺中間究竟會多咗啲咩好處啦。咁平面圖又都好似好詳細啦，今次講得一齊睇下個效果圖啦。
嗱，首先一開門口入嚟呢個位置啦，你見到個廁所廚房門呢，其實就改窄咗嘅，咁啊令到入邊可以做多個櫃嘅，所以你見到即係門係比較細啲啦。咁同埋如果新做嘅話就即係改細佢呢，你要新做啦，咁就可以盡量跟翻個牆身色啦。咁你頭先講過啦，我哋會將間屋就分開咗3個部分啦。咁而門口一入嚟第一個部分呢，就會係我擺咗個飯廳位嘅。咁呢個飯廳位其實就留咗2米闊啦，一個正方形嘅格局呢，我就中意用張圓台嘅。咁應該其實4張凳都夠擺嘅，不過我就擺住2張凳，睇落就順眼啲嘅。咁而飯廳隔離呢，就做咗個矮櫃啦。嗰個其實因為今次間屋呢，就儲物量唔算好多啊，咁但係如果真係唔夠呢，我諗就側邊呢個矮櫃就轉佢做高櫃啦。咁我自己就想擺個矮櫃靚啲，而個櫃背呢，我就成塊做咗鏡，所以如果做高櫃呢，就未必有呢個效果啦。咁而我哋正面見到個木飾面呢，其實就係隻趟門嚟嘅。如果可以做隻幽靈門就好啲啦，你上面就唔使再跌多條路軌落嚟。咁趟開咗之後呢，其實就係入去我哋嗰間細房個位置㗎啦。咁而我哋正面望翻去飯廳呢一邊呢，就會見到就成個飯廳背呢，就係一塊全高鏡嚟啦。咁當然你唔會分咁大塊嘅，即係咁大塊鏡你入唔到 lift，所以就通常都會要分開幾件嘅。咁我就應該會中間一件大，兩邊細咁樣去分啦。咁而喺呢度亦都會見到隔離呢，其實就係個書台嗰個位置嚟㗎啦。嗱，褪過少少望翻個書台位啦，我哋正面呢，你見到係一塊食花玻璃啦，咁所以就閂咗埋呢個位呢，就望唔到間房嘅。咁而呢一個玻璃窗呢，其實就我想做一隻係嗰個向上燙嘅燙接窗啊。我記得我有次做個 design 係想喺個客廳同埋主人房中間用呢一隻窗去分隔呢，即係本身係一個開放式單位嚟嘅，咁啊用呢隻窗去分隔呢。個客嘅 comment 就係話呢一隻窗呢，好似啲垃圾車嗰個車尾咁樣。咁當然佢就即係佢有呢個諗法，就當然冇用到呢個 design 啦。咁但係就我都係佢講完我都覺得幾似嘅。但係咁而呢個應該係幾年前做嘅 project 嚟㗎。前排喺大埔呢撞翻呢個客啦，所以就再做多一次呢隻窗嚟紀念下佢。其實佢唔係講話係垃圾車嘅車尾呢，我自己覺得都冇乜問題啊！呢個成日會見到喺啲西貢有幾個餐廳呢，都即係幾個2-3間餐廳，我都有見過佢哋用呢一隻窗嘅，做出嚟都幾靚嘅。咁而我哋頭先睇到閂埋嘅效果啦。咁而間房其實放喺呢個中間位啦，即係其實我哋放喺入口位又好，中間位又好咧。呢間房呢，最大嘅問題呢就係佢冇窗啊，咁所以呢一隻燙上去嘅接窗呢，就可以令到呢一間房呢就相對冇咁局促咯。咁而佢亦都同時係一個書房位置嚟嘅。咁呢張書枱我諗俾邊個用呢？就因為我自己諗法就呢間應該係一間小朋友房嚟嘅，所以呢張書枱就應該係俾翻大人用嘅。咁當然小朋友要用都得嘅，咁啊變咗呢度成組嘢都係佢㗎啦。如果係有，咁所以其實呢間房呢，兩邊都有隻趟門嘅，咁有需要就可以獨立翻成間房佢都得嘅。嗱，睇完呢個位呢，就入埋去個客廳位置啦。客廳你會見到就頭先講過啦，我哋會做一個比較大嘅入口啊，即係好似頭先嗰條片咁樣。咁而令到個目的呢，就係你喺客廳呢一邊呢，就可以望到去對面嗰個 projector。咁而睇翻個積呢，後面係有隻窗嘅，即係如果冇嗰隻窗呢，我就唔做投影幕啦，直接打落去個牆身度就算啦。咁但係因為佢有隻窗啦，咁所以就上面都係要加翻個投影幕呢，就可以投影得大啲啦個網。即係既然做投影就梗係放翻大啲啦。咁而右手邊嗰隻呢，就會係個燙接門啦。咁有需要嘅話呢，就閂晒呢一個門，佢就後面會獨立翻間房啦。咁另外客廳就自己又獨立翻佢，咁只係冇咗個電視機咁解啫。相對我覺得都 OK 嘅，即係我自己都唔算成日睇電視啦，即係可能星期六日睇下戲嘅話，咁用呢個 projector 就應該都足夠啦。咁頭先講過啦，儲物量方面就應該呢間屋除咗個飯廳嗰度有個櫃啦，其他位都可以加櫃嘅，不過就我諗睇大家唔同需要去加啦。當然你加咗就有啲空間會細咗啦。咁而另一個最大嘅儲物位置就會係呢個床尾嘅衣櫃啦。咁如果你唔係太多衫嘅，就可能抽翻其中一倉出嚟就做個雜物
貴咯。同埋就呢個升高地台呢，都可以有翻部分儲物俾你嘅，咁你靠翻客廳呢一邊，你就可以做櫃桶就容易攞啲啦，其他就可能做翻揭板就擺一啲唔常用嘅嘢啦。物料方面呢，就都比較簡單啲啦，牆身都係白色嚟嘅，而地下今次呢，就用咗隻比較偏白色嘅磚啊。呢排去睇磚呢，見到出咗啲好似好白嘅磚啊，即係佢又唔係話去到完全白色啦，咁但係都水泥紋嚟講就偏白啲嘅磚，我自己都幾中意，所以就用咗磚。其實我就都中意木多啲嘅，但係如果你話實際施工呢，其實我應該都係會用磚嘅，因為比較耐用啲，同埋價錢都比較平啲。木我都中意啊，不過就比較貴啲咯，就係咁。咁今次嘅分享呢，就嚟到呢度先啦，睇下呢一個比較開放式嘅設計呢，有冇啲新嘅諗法俾到你啦。中意嘅就俾個 like，咁啲圖就遲啲先放喺 IG 嗰度啦，因為 IG 嗰度諗緊點樣可以出得好啲啊啲片，所以就有一排冇出啦，整理下先咁樣。咁啊，預早同大家講聲新年快樂啦！新年前唔知仲會唔會出多條片咁樣，新年快樂，多謝大家。